Excuse me. Delay 了。Is now closed until the cruise starts. They will be running rates.因為啲正影領導咧，好似話咧，而家呢個天氣好多嗰啲叫咩紫色嘅紫羅蘭之類嘅花，跟住有一笪有紫羅蘭花嗰啲地方就係喺呢度。唔使一直上船咧，就唔見到。
不過而家影唔到。呢個關意思，擺唔擺得到啊？關住，冇啲 please。OK。都係太早啦，已經應該1點零有問題啦。少少難聽，即係好大風聲。哦，我知點解。哦，插咗咪，我唔記得咗連埋，戇居。而家咧？而家咪好多。而家應該好好多。我唔記得開機咯，知咪？笑死。而家好多。Nice。我支咪插唔到耐，不過希望啲冇咁大風。頭有啲痛，我支咪係。但係冇帶嗰支咪嘅插電線咧，所以我以為我有帶，就唔帶，所以可能好快冇電，好似2個零鐘、3個鐘，頂住3個鐘就冇電。不過今日都應該3個鐘之內都搞掂，係咪咧？應該得嘅，應該得嘅。呢個係咪冇咁靚嘅啊？咁樣睇會唔會靚啲啊？唔錯吧？哦，佢原本話1分鐘之後就有㗎啦，我開頭之前1分鐘嘅，點知佢 delay 咗，自己攞。而家連個船咁都見唔到 ，I mean 我嗰班車嘅船都見唔到，仲要勁多人咯。你今日咁多人嘅？不過呢條船係2個站，所以應該還好。我好懶得舉高隻手，就咁諗。咪好難。係咪嗰條船咧？睇陣着啦。佢到底係點樣做到咧？條船中間係中空嘅，即係我講緊下面嗰個位，點樣做到中空嘅？理解唔到。遊輪啊！我冇去過遊輪，我想試下搭一次。但係感覺上遊輪就係啲好鬼outgoing嗰啲人先會真係玩，唔知點解。哦，條船睇嚟唔係我哋另一邊。我個站喺呢一邊，哇，差遠咗。
呢個聲音配埋呢個入閘聲，真係個聲音你真係由另一個傳出嚟。又咁啱真係停咗之後即刻停嘅個音樂，唔係仲有。嗰個澳洲國歌嚟。未到嘅，連影都見唔到啊！條船。OK 啊，落船。呢個船去邊㗎？原本冇寫㗎。我見到有啲雲啊！今日好熱啊！我想講，今日27度啊最高。好耐冇試過啲咁熱嘅天氣，好焗啊，係咪？唔乜水分咧，仲要好容易中暑。雖然27度中暑好似好 high 咁。幾時影到啊？係咪嗰隻咧？好細隻喎，嗰隻船，白色嗰隻，離開緊應該唔係。哦，應該係後面綠色嗰隻㗎。我唔記得，我唔記得帶 iPad。Oh my god！ Oh G！ 我記得好耐。澳洲旗隔離嗰支旗到底係咩旗嚟嘅？佢唔係嗰個州旗，佢唔係嗰個州旗。咁但係等陣先，嗰個係咪叫州咧？NSW 係區旗，唔係州份，好似係州，係咯，佢唔係州嚟。係呢個船。
咩啊？上次咪蝦你，所以我哋完全唔急。没有，在手表上显示刚都变了，那就是刚才那个人。係啦。我要走了。其實我哋而家去緊個地方係唔需要搭船，但係搭船快啲，所以即係佢都係同一邊咯。即係你當可能將軍澳去尖沙咀咁樣搭船，大概就係嗰個概念。坐邊度好咧？好曬喎今日，睇下一陣曬會唔會曬得滯嘅？唔係太熱嘅話就坐出面啊，太熱嘅話就坐入邊窗邊。Oh, I'm a bit dizzy right now. Gosh. 哇哇！唔怪之我覺得暈啦，係喎，我唔記得咗呢個係浮板嚟嘅喎。呢個平台本身就係一個浮板。好暈啊！唔係㗎啦。而家喺緊搶睇下貼條。好暈啊！點解佢係兩段式構造嘅咧？有啲好奇。出面嗰個到底有乜用？係傳說中嘅海鷗，係咪咧？我都唔知。行啦。好多人係啊！哇，逼滿晒人啊！唔係呢班船 delay 咗，所以 delay 咗成一半時間。原本30分鐘一班嘅，佢遲咗15分鐘，所以佢招收到1.5倍人量流量咁樣。咩話 ？It's not even this boat. What the heck? 吓 ？No. Match. Oh. 而家幾多點啊？我想知。